大把嘢食。交通方便，但係樓價都唔過500萬。不過樓齡就夠咗啲啦。今日我哋嚟到多富閣啦，驗收一個兩房單位，咁樓齡咧都挨近40年㗎啦。買舊樓最驚咧就係贏配套大輸裝修費。原來睇樓嗰陣咧都可以知道層樓使唔使好用錢裝修㗎啦。咁一齊跟康 Sir 去學下嘢啊！大家有咩睇法都歡迎留言話俾你知，有機會獲得咖啡禮券。另外啦，都提大家記得 subscribe 入 Boss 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富閣你未必聽過，但係口福街你一定嚟過。雲集各國美食，可以話係尖沙咀必到嘅食街。不過今日我哋就唔係嚟揾食，而係嚟睇樓啊！就喺呢一啲餐廳嘅上面，有唔少舊樓，多富閣就係其中一棟啦。採取單棟式嘅發展，提供64伙，喺1987年落成，樓齡大概38年。不過大廈都仲未做大維修㗎。多富閣嘅開則非常之簡單，以標準樓層計，一層有4伙，全部都係兩房間隔。驗收單位係 D 室，實用面積358尺。業主喺樓市仲未跌之前，喺2020年以448萬買入，維翻每一尺大概12,500蚊。睇返我哋嘅28 House App， 多富閣對上一宗成交已經要數到成年之前㗎喇，同放盤一樣大嘅單位，做咗426萬，比起業主5年之前嘅買入價跌咗5%，不過就少過大市同期1成8嘅跌幅。雖然業主買入單位已經有幾年時間，但係因為嚟緊想做過啲裝修，所以都想驗一驗樓，結果就真係發現到唔少問題啊！啲瓷磚啊已經係甩㗎啦，咁輕輕掂一掂佢咧會甩出嚟嘅。天花咧其實開咗一半嘅啫，輕輕撳佢，哇！呢啲焗起咗㗎啦。所以二手樓都有驗樓嘅需要㗎，而且喺唔同嘅階段要留意嘅地方都有唔同。咁康 Sir，我想問下咧，其實驗呢啲二手樓啦，同驗一手樓要留意嘅地方有冇唔同嘅咧？咁好多時咧驗二手樓啦，都分幾個時段去驗啦。有時可能係買樓之前啦，或者最後係成交咗之後裝修之前去睇嘅。例如可能我哋係睇樓嗰個時候，其實有機會係睇下啲漏水啦，同埋有冇機會係化妝樓啊，同埋有冇機會佢係違規嘅樓宇。如果佢係有僭建啊、有違規嘅話咧，咁要特別留意啦。可能驚有時如果你話係按揭未必做得到嘅。咁買一手樓就有發展商幫手執收啦。咁其實二手樓即係買咗翻嚟都係要自己負責嗰個執收噶嘛。咁其實通常啲客人揾你哋去驗呢啲二手樓，而又係成交咗之後咧，佢哋嗰個目的係乜嘢咧？咁好多時係佢哋會想睇下佢裝修嘅時候咧，要揼幾多錢去裝修。好似例如呢個單位咧，其實佢係想裝修前再驗一次樓啦。你會見到其實佢外個廁所咧係有漏水啦，外牆有漏水啦，可能未遇過裝修咧，可能係10零20萬先係叫做比較靚少少嘅裝修。如果你話做埋家私嘅話，其實可能分分鐘30-40萬咧係基本數啦。咁就等我哋一路睇樓，一路跟康 Sir 學下嘢，睇下邊啲地方最易出事。多富閣係採用80年代常見嘅開則，就算未到400尺，都間到2間房。單位咧就係採用5門歸心嘅開則啊，佢嘅好處咧就係成間屋冇咩走廊位啦，咁變咗廳房嘅空間咧都唔算話特別細嘅。不過要留意嘅咧就係因為要就翻佢嗰啲門口位啊，咁變相擺家私嘅時候咧就要花多啲心思啦。雖然而家大廳都有基本裝修，例如係鋪咗地磚同埋油咗油漆，但係牆身有污漬，地磚都有明顯嘅鬆脱情況。呢啲鬆離咗咧，其實一定要去拆咗佢再維修㗎啦。而家我哋輕輕用手敲一敲佢咧，其實呢啲位置已經係明顯係裂晒㗎啦。輕輕撳佢，呢啲焗起咗㗎啦。咁係咪一定要全部起過再整過？如果業主咧係想平價啲裝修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輕輕就咁叫一叫佢，灌翻少少漿黐翻就去都可以嘅。或者如果你話係有預算比較多嘅話咧，就可能成個地下咧拆咗佢就會再穩陣啲啦。因為其他位置咧其實都有空心嘅，零零舍舍係呢一件咧谷起咗啫。除咗地磚，客廳嘅窗鉸螺絲有鏽跡，同埋外框防水膠有窿，要修理。而對上嘅冷氣機同埋窗框之間，亦都有罅隙，有漏光嘅情況。單位向北，再加上喺低層，
外望景觀以樓景為主，而且隻窗就唔算好大，日頭可能都要開燈先至得。反而間房仲光猛啲，先入嚟其中一間睇睇啦。嗱，入到嚟房咧，我自己覺得呢度咧都有個驚喜位啊！咁就係咧兩邊牆身都有窗啦，咁一邊就係向北，一邊就係向西，咁所以入到嚟嗰個採光度咧，就甚至我覺得係比個廳更加光猛。大窗以樓景為主，但係因為大過客廳嗰隻，而且冇窗台啊，可以引入更多光線。細窗就雖然坐向唔同，但一樣以樓景為主。咁間隔方面，大致都是正㗎。咁由於兩間房之間嘅係間隔牆，業主就偷咗部分牆身嚟到打造衣櫃。每一間房各自都有一個雙門衣櫃可以用。只不過始終係舊樓，點都會有啲柱位，擺床嗰陣就要小心度清楚啦。轉過嚟隔離間房睇睇，大細同頭先嗰間差唔多，就好似一個倒影咁樣。呢間房咧同頭先嗰間房一樣咧，都有個柱位喺度嘅。咁所以如果要擺床啊或者其他家私嘅時候咧，咁可能就訂做會好啲啦。同樣有兩隻窗，向西嗰邊望樓景為主，至於向南嗰邊就望天井，所以業主都黐咗磨砂玻璃膠紙。嗱，見到咁多咪帽紙，就知道呢一隻窗係重災區啦。除咗同客廳嗰隻一樣，螺絲有鏽跡，防水膠有窿之外，最大鑊嘅係窗外面嘅瓷磚仲剝落緊。你會見到我哋而家呢個窗頂啦，上面呢啲位置咧，啲瓷磚啊已經係甩㗎啦。咁啊輕輕掂一掂佢咧，會甩出嚟嘅。咁你輕輕摸一摸佢，呢啲先啊，出啲甩緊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廚房外面嗰個位置咧，其實個老化剝落嘅情況咧就更加嚴重嘅。咁啊，你會直情見到個鋼筋，咁所以呢啲咧一定要通知翻管理處去做翻大維修啦。雖然外牆係屬於公家地方，咁但係瓷磚剝落唔單止會構成安全問題，仲會加大漏水風險。聽業主講，多富閣今年有機會做外牆翻新，但係如果等唔切大維修，就要做裝修，有啲咩要留意呢？見到咧房間呢個邊位咧，其實佢個牆身咧係有好明顯嘅水漬喺度。咁啊呢個角落頭咧，其實佢係屬於外牆嘅位置啦。咁啊呢邊個牆身咧，其實係屬於廁所嘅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佢係兩個位都有漏水。咁啊一個咧就係外牆漏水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廁所漏水。咁啊如果你話係外牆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望到個外牆咧，其實都需要去做到大維修。咁但係咧，而家業主咧就急住要裝修喎。咁啊，我哋建議咧，其實嚟緊過多一陣咧，都會有雨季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業主做完裝修之後咧，外牆咧都未做大維修嘅時候咧，咁啊可能有機會外面啲水都會滲到入嚟。咁啊最少咧，我覺得建議業主咧輕輕攞個防水油油一油外面就會好啲。不過康 Sir 就話，始終外牆嘅漏水問題都要等到大維修之後先至可以徹底解決。所以唔趕住裝修嘅話，最好都係等埋先至做啦。睡房其中一邊牆身嘅水漬，正正嚟自隔離浴室嘅滲漏，即刻入去睇睇啦。康 Sir 喺企缸放咗水一陣，已經發現到啲水沿住瓷磚嘅罅隙漏出，證明浴室嘅防水做得唔理想。淋浴間咧，呢度好明顯咧，佢係裝修咧係曾經做過㗎啦。咁啊呢度有一啲係裝修新嘅磚啦。咁啊呢度一件啦，咁啊呢度又有第二批嘅磚喺度啦，咁啊我背脊呢個位都有第三批嘅磚，咁即係曾經呢個廁所咧已經係裝修過3次㗎啦，咁但係每一次咧佢都係修修補補，其實呢啲防水咧都唔係咁襟，我哋建議咧其實如果你話長遠嚟講咧，一定係成個廁所個防水由頂到底一次過做咧就會穩陣啲。浴室細細，發現到嘅問題就係成間屋最嚴重。除咗企缸漏水，分分鐘仲會發生意外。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個天花咧其實開咗一半嘅啫，咁啊個天花上面咧其實都有石屎剝落啦。牆身呢個位置你會見到有嘢包住咗，都係有剝落嘅。咁同埋外面咧其實都有瓷磚剝落嘅，因為始終呢啲位置咧有機會如果再惡化，係會成個跌落嚟咧就揼親個頭啦。除咗話會跌落嚟之外咧，會唔會驚到上面嗰一層漏水流到落呢一度㗎？上面嗰層咧，我哋要陣間要開埋個天花，再望一望清楚，睇下真係有冇漏水先。結果一開，康 Sir 都爭啲中頭獎啊！入邊嘅天花石屎已經跌晒出嚟，石屎剝落，企缸漏水，窗鎖唔順，櫃板崩花。
咁發現到咁多問題，基本上成個浴室都要砍掉重練。不過受制空間，就算重新整過，大致都只可以維持返而家嘅報告。咁而家洗手盆側邊咧就係冇任何嘅台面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就預咗係擺一部洗衣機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以呢個廁所嘅空間計啦，其實揀一啲前置式嘅洗衣機咧就比較合適一啲啦。咁因為上面咧就可以有返多啲位去儲物。一般洗衣機都會擺喺廚房，但因為廚房唔大，為咗爭取多啲儲物空間，就擺咗過嚟浴室啦。至於其他嘅家電，例如係煮食爐、抽油煙機同埋雪櫃，都有預留到相關嘅位置。廚房本身咧其實預留咗雪櫃嘅位置㗎。咁不過我自己覺得咧，重新裝修嘅話就可以拆咗呢個櫃啦，咁啊可以揀個高身啲、大啲嘅雪櫃啦。而經過康 Sir 嘅檢驗，佢都話呢一個櫃最好都係拆咗佢。咁我哋嚟到廚房嘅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啲廚櫃咧啲面板咧已經係甩咗啊、爛咗啊。咁啊，最驚咧其實係呢個位置咧係有少少裂嘅。咁啊，如果呢啲裂咧其實再危險啲嘅話咧，有機會係驚成個櫃冧咗咧就麻煩啦。睇勻成間屋，我自己就覺得二手樓尤其是係舊樓，有啲問題嘅嚴重程度可以話係構成危險。想避免買入呢一類單位，不如聽下康 Sir 嘅總結，睇樓嗰陣要點做啊？其實有冇辦法咧，即係一個睇樓嘅過程，一個短時間之內都大致可以了解到層樓有冇一啲比較大嘅問題，或者比較用錢嘅問題咧？嗱，咁好多時我哋會睇幾樣嘢啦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就睇下佢窗邊嘅位置咧有冇滲水。咁啊，始終窗門嘅滲水咧係比較難做嘅。咁有時要分翻窗門啊、外牆位置啊有冇漏水。咁啊，第二樣就係睇個廁所有冇漏水啦。主要要望下啲廁所邊嘅位置啦，有冇水漬啊，門腳有冇水漬啊。咁呢啲位置咧係要特別留意嘅。咁同埋最後一樣咧就係廁所上面嘅天花。咁啊，如果業主可以嘅話咧，盡量開個天花望一望，因為係樓上個單位咧有滲漏咧。如果你係個樓上嘅單位業主咧唔合作嘅話咧，其實你點執都執唔到。明白。咁最後都想知道咧，其實二手樓個樓齡都好闊啦，個 range。咁有冇話即係通常過咗幾多年開始，我哋即係睇樓嘅時候都要特別留意你啱啱講嘅嘢咧？咁普遍嚟講啦，你話如果超過咗30年左右嘅外牆嘅問題咧，其實係會嚴重啲。如果你話普遍10零20年，其實個外牆咧都未去到老化得咁緊要。好似我哋今日呢個咧，其實係應該係接近40年啦，係啦。咁啊40-50年啲外牆咧，其實都老化晒。咁啊要留多少少錢做翻個大維修啊。多富閣嘅樓齡有翻咁上下，買得呢一度自然要預留多筆裝修費。不過市區始終冇咩新供應，導致到樓盤嘅租金都有價有市。就算裝修得唔係好靚，叫租都去到成15,500蚊。用翻同類單位，而家大概420萬嘅叫價計，推算租盤嘅回報率大概有4.4厘，高過大市水平。但係買嚟自住嘅話，就要留意下衛生嘅問題啦。始終下面咁多食肆，雖然話一落樓就有嘢食，但難免都會有多啲油煙。除咗口福街，由多富閣行過去彌敦道都唔使5分鐘。想有多啲飲食又或者係購物嘅選擇，就有對溫同埋美麗華廣場呢一啲大型商場。入邊嘅伊昂超市同埋當期都可以滿足到生活需要。至於交通方面，由樓盤行過去尖沙咀站大概5分鐘。另外，柏麗購物大道都有多條嘅巴士路線，可以去到九龍、新界等等多個地區。舊樓雖然冇話新樓咁樣有會所，但係多富閣附近都有規模唔細嘅九龍公園同埋游泳池，可以成為住戶嘅一個消閒嘅地方。咁喺多富閣啦，行2條街過嚟咧，就已經係我而家身處嘅九龍公園啦。今日呢個放盤咧，佢嘅地段咧可以話係吃喝玩樂一應俱全啦。但係內籠咧就真係比較殘舊一啲。但以400零萬嚟講啦，要喺尖沙咀買多個2房單位，其實選擇都唔係好多。喺預算同埋呢一個樓齡之間，你又會點揀呢？留言話俾你知啊，有機會獲得咖啡禮券。咁最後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我 like 支持下我哋啦。